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awson 啊。咁上次 giveaway 嘅獎品咧，我哋已經全部都 send 晒俾我哋嘅得獎者噶啦。咁仲有幾位嘅得獎者咧，好似仲未聯絡我哋。咁如果你睇到呢條片嘅話咧，又發現你自己咧仲未攞到獎品嘅話咧，記住撳翻下邊條 WhatsApp link 嗰度聯絡翻我哋。咁我哋知道咧 giveaway 呢啲活動咧都非常之吸引啦。咁所以今次 tutorial 咧，我哋都會再做多一次 giveaway 嘅活動嘅。咁詳情 detail 咧，我哋會喺片尾嗰度再講。咁今次呢條片咧，主要想同大家做一個示範嘅。咁大家見到我隔離有條 link 啦。咁好明顯就係做一個噴鈴嘅示範啦。咁如果大家係噴鈴嘅話咧，我哋都會有啲套裝咧推薦翻俾啲朋友嘅。咁個套裝入邊有啲咩咧？咁當然咧就會有你哋想要嘅顏色啦。譬如我哋講一個啞黑色嘅套裝啦，咁當然就會有啞黑色嘅 plastic 啦。然之後咧就有 dip coat 啦。dip coat 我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嘅，如果有睇過 tutorial 嘅話。咁仲有一樣咧就係呢支叫做 dip release 啦。咁 dip release 咧我自己就冇介紹過嘅。咁其實 dip release 係一支乜嘢嚟嘅咧？其實 dip release 咧係攞嚟搽胎嘅。咁點解要搽胎咧？因為咧，當你噴 plastic 嗰陣時啦，咁唔多唔少咧，一定係會噴咗啲喺個胎身上邊嘅。咁你可能話咁用啤牌攝住好似好舊式嗰種方法咧，得唔得咧？係得嘅，用攝啤牌係可以嘅。但係攝啤牌有個唔好處咧，就係你啲邊位咧，如果攝咗啤牌嘅話咧，係噴得唔完整啦。同埋你掹翻啲啤牌出嚟嗰陣時咧，有機會影響到你層 coating嘅。咁我陣間都會做翻個示範。咁你話如果唔搽 dip release 嘅話，plastic 你噴咗一啲上去車胎度咧，搣唔搣到咧？係搣到嘅，但係大家都知道車胎咧呢啲都係橡膠啦，比較腍啲嘅橡膠啦。咁當佢又噴埋 plastic 上去咧，係會比較難搣嘅。咁所以搽 dip release 上去咧，你到時 dip 揩咗上去條胎度咧係更容易清走。其實基本上用毛巾都抹得走嘅。咁仲有就係輔助噴槍啦，呢個咧就係配落呢支 plastic 會用嘅。等你哋噴嗰陣時咧就冇咁辛苦，同埋控制個力度會控制得好啲啦。咁最後一樣咧就係呢條嘅纖維布啦。咁纖維布咧就係攞嚟做清潔用噶啦。咁大家見到呢條 link 就拆咗出嚟啦。咁其實拆咗同唔拆出嚟咧，其實都一樣係咁樣噴嘅啫。你見到我拆咗出嚟咧，其實我都係凍呢條胎咁樣噴嘅。點解咧？如果大家有睇過之前 tutorial 我都解釋過，因為呢啲壓縮氣罐咧 design 俾我哋咧係垂直咁樣噴啦。咁如果你條胎拆咗出嚟係打平咁樣噴嘅話咧，你變咗你支罐要咁樣揸咧，噴出嚟嘅力度係唔夠啦，同埋唔靚嘅噴得。所以就算 even 我拆咗出嚟咧，我都係會打直咁樣噴嘅。所以其實就算你唔拆鈴咧，都係可以做到轉色呢個效果嘅。咁只不過有啲唔同咧，就係你唔拆鈴咧，你就要揾一啲報紙或者一啲係 masking tape 咧遮住入邊你哋嗰啲 working 嗰啲嘢啦，即係鮑魚啊嗰啲咁嘅嘢。咁咧我呢度咧都模擬咗少少嘅，咁我就用咗 masking tape 咧就遮住入邊啦，係啦。咁你 make sure 你啲 masking tape 唔會掂到出邊呢啲鈴身就 OK 噶啦。咁其實呢個 masking 咧係比較簡單，其實遮住晒你唔噴嘅就 OK 噶啦。咁第二樣咧就係做清潔啦。因為呢條鈴咧我自己本身洗咗噶啦，咁我洗完之後都擺咗一日，一定就乾晒啦。咁噴之前咧，我自己慣性咧都會用翻條纖維布咧捽一捽條鈴嘅，確保佢啲塵啊就唔會黐住喺上邊啦。咁咧我都唔建議大家咧就洗完就即刻噴 plastic dip 嘅，就算你洗完咧即刻抹咧，都仲有少少水氣喺個表面度，有少少水氣嘅話咧。plastic dip 咧係有機會黐唔實條鈴嘅，所以咧最好洗咗之後咧都擺翻半日等佢真係乾。咁你見到個車漿咧仲喺個鈴度啦，咁你話會唔會噴埋個車漿咧？其實係會噴埋嘅。咁到時咧我會再做翻個示範俾大家睇，點樣淨係搣翻個車漿出嚟。好啦，咁清潔完條鈴之後咧，就到呢個 dip release 啦。有好多客咧就會問我 dip release 同埋 dip coat 係有啲咩分別㗎？點樣用㗎？咁大家可以記住咧，就係 dip release 咧就係噴之前攞嚟搽胎用嘅 ，dip coat 咧就係噴完之後乾晒攞嚟做清潔嘅，兩支係唔同嘢嚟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做呢個示範啦。dip release 咧入邊就係好似奶咁樣嘅白色嘅，咁啊熬勻佢啦，倒少少落塊布度，少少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就接細細嘅角啦，咁樣喺條胎度捽。好啦，咁抹完啦，大家見到條胎咧，好似上咗蠟咁樣啦。其實咧呢啲咁嘅鈴嘅物質咧，就其實係令到 plastic dip 咧就唔會黐到喺上邊嘅。咁所以咧搽呢個 dip release 嗰陣時咧，大家要小心，千祈唔好揩到鈴身。如果你揩到鈴身嘅話，就變相你到時噴嘅 dip 上咗條鈴度咧係黐唔實嘅。
咁所以我建議大家咧就整細個角啲啦，點少少 dip release， 然之後搽。咁咧你細個角啲咧就會可以 make sure 佢唔會掂到條 link 身啦。咁做完晒呢啲嘅前期功夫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我哋嘅 dip 出嚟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噴得靚啲嘅話咧，可以浸咗暖水先啦。我哋之前都講過噶啦。之後咧就可以攞我哋個輔助噴槍出嚟咧，就卡落呢個樽度，咁樣就卡實咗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噴第一層啦。記住第一層咧係cover 50% 左右嘅啫。啱啱就噴完第一層啦，大家見到咧第一層咧我就唔會 cover 晒全部噶啦。咁咧我哋而家就等大概15至20分鐘咧，先再噴第二層嘅。好啦，咁第二層都乾埋啦，咁我哋而家就準備開始第三層啦。咁第三層開始我哋就會噴 wet coat 啦。咁我之前都講過 wet coat 其實係點樣，其實就係一噴落去咧就要啱啱好噴到佢濕啦，令地，但又唔好噴得過多。wet coat 其實都幾重要嘅，因為第三層開始咧，你噴 wet coat 咧係好影響到你最尾個 texture 嘅。如果你第三層、4層、5層唔噴 wet coat，而係好似第一層、第二層咁樣噴散收咁樣噴咧，出到嚟嘅效果咧係會好鞋手啦，同埋唔平均嘅。好啦，咁第三層都完成啦。咁其實之前都講過，噴完第三層咧，其實望落去咧，基本上同你想要嘅嘢咧係一樣嘅。咁有好多朋友咧就會去到呢度就停咗啦。咁呢度就會衍生咗另一個問題，就係層 coating 太薄啦，你到時係好難搣嘅。咁所以咧，去到第三層咧，我哋會繼續噴啦，噴多2層，第四層同埋第5層啦。咁咧都係一樣嘅，都係噴翻 wet coat 啦，去確保翻佢出嚟嗰個 texture 係平均同埋順滑嘅。好啦，咁已經完成晒5層嘅 coating 啦，咁大家見到咧已經係一個啞黑色嘅 finishing。咁大家如果想要啞黑色嘅效果咧，咁就做到呢度就已經可以停手噶啦。不過今次示範咧，我想做多少少特別啲嘅嘢俾大家睇，就係喺呢個 solid black 嘅 base 上邊咧加一個 top coating，就係呢一個 metallizer 啦。呢個顏色咧，其實我自己幾中意嘅。咁佢係點樣嘅樣咧？其實佢噴出嚟咧係會有啲閃粉啦，同埋少少亮面嘅。好多人都會問其實亮黑色點做出嚟㗎？其實亮黑色咧就係噴咗啞黑色先啦，然之後 on top 咧再噴 glossifier， 即係一啲亮嘅油。咁其實大家想有唔同嘅效果咧，係可以喺即係你嘅 solid colour on top 再加唔同嘅 enhancer 咧，令到佢出嚟個效果有啲唔同嘅。就好似如果我想要有啲閃粉嘅感覺咧，我可以加 metallizer 啦。如果淨係想亮嘅話咧，就可以加 glossifier。或者如果你想有啲金屬嘅感覺咧，就可以加其他唔同嘅 enhancer 咁樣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會 on top 再噴多1至2層呢個嘅 metallizer。我哋連 top coat 咧都噴好啦，咁大家睇到個表面咧，其實有少少閃粉咁樣咧，其實我自己覺得就幾靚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咁呢隻有嘅型號，呢隻 top coat 嘅型號咧就係 M05B 啦，就叫做 Silver Metallizer。咁而家噴完啦，咁其實仲有啲咩步驟咧？就係第一就係呢個車漿啦。頭先我咪話噴完之後搣翻出嚟嘅，咁其實咧，因為個車漿同埋條 link 咧，其實之間仲有個距離嘅，咁所以咧呢層 dip 咧係可以就咁掹出嚟，喺個車漿就咁搣咗出嚟都 OK 嘅。可能因為而家比較潮濕，所以佢仲未完全乾透，咁我哋等多陣先再搣佢。咁喺仲等緊佢乾透嘅時候，我哋有啲咩可以做咧？可以搣走咗車邊嗰啲 dip 先啦，因為我頭先用 dip release 先嚟搽咗啦，咁所以而家呢啲邊咧，其實 suppose 咧用嗰個纖維布捽一捽咧，係就會甩㗎啦。好啦，咁趁呢段時間等佢乾緊啦，我順便講埋今次嘅 giveaway 活動，大家點樣參加啦？咁都係一樣啦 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同埋 like 咗呢條片。然之後咧 comment 上面咧有少少唔同嘅，咁麻煩大家記住喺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嗰度。呢
呢條片下邊度留言，你哋最中意嘅顏色啦，同埋你哋會想噴乜嘢嘅物件啦，你可以講話可能車鈴啊，可能車或者其他任何物件都可以嘅。咁今次 giveaway 咧就總共會送出5支嘅 plastic dip 啦，咁顏色係隨機嘅。咁因為上次參加 giveaway 嘅朋友都比較多啦，咁亦都有啲朋友就話：哇，如果咁多人參加嘅話，我哋獎品得咁少，咁咪變咗機率少咗咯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我哋 giveaway 咧就有少少唔同嘅。咁咧，我哋本身有5個得獎者啦，有5支 plastic dip 會送出去啦。咁如果參加嘅人數咧多過100位嘅話咧，我哋就會再加多5支。咁如果再多咧，我哋就會on top再加落去嘅。咁所以變相咧，越多人參加咧，個獎品係越多嘅。咁所以大家記住咧，可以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啦，甚至可以邀請你哋車會嘅朋友一齊參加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而家等咗一陣咧，呢個應該都乾㗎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搣埋呢個啦。好啦，咁其實已經做完晒 dip 嗰個步驟噶啦，咁剩翻落嚟咧就剩翻清潔啦，同埋搣埋後邊嗰啲 masking tape 嘅。咁由於而家條 link 咧就未完全乾透，咁我哋其實建議咧條 link 噴完最後嗰層 dip 啦，乾咗之後咧都起碼隔一晚啦，最好就。咁如果真係有啲人好心急嘅話，其實最少咧我哋建議係等3至4個鐘。咁然之後咧再 apply 呢個 dip coat。咁點樣用咧？咁首先佢有個開關啦 ，unlock 咗佢先啦。然之後咧就用塊布啦。或者你可以攞個第2塊布都得，因為呢塊可能有啲污糟。咁咧就噴落塊布度啦，然之後咧就係喺個表面上邊度抹捽，就其實好似一支清潔水咁樣用嘅啫。咁所以咧大家就唔好搞亂，呢支咧唔係攞嚟做 dipping 嘅，呢支係攞嚟做清潔嘅。咁今次咧就做咗一個好簡單嘅示範啦，希望呢條片咧可以幫助到想噴釘嘅朋友啦。希望你哋可以睇完呢條片咧先開始做施工呢個步驟啦。因為咧有好多人咧其實係做咗施工嗰陣先問我咧，咁其實可能佢哋一開始咧有啲步驟已經做錯咗噶啦。咁不過 anyway， 如果大家真係有啲咩疑問或者想買頭先呢隻顏色 Silver Metalizer 嘅話咧，隨時可以撳翻下邊條 WhatsApp link。咁希望咧大家都可以 share 呢條片，俾多啲人知道有呢個 giveaway 嘅活動，咁啊大家一齊參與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